咁我今次咧想同咁多位同學分享一個比較正面積極嘅學習經驗咧，就係關於我大學第一個學期所選擇嘅體育科啦，就係游水堂啊。咁咧可能好多女同學聽到都覺得體育科啊，揀啲舒服啲、輕輕鬆鬆嘅咪算咯，做咩要揀游水啊？又曬啦，又黑喎咁樣。但係咧，我中學嘅時候亦都有去學過游水嘅。但係因為時間不足啦，亦都唔能夠花好多嘅精力去不斷訓練啊或者操練，所以即使學到嘅路程只係游得好短咧，但我都放棄咗冇繼續學落去啦。但係嚟到大學呢一個新嘅地方、新嘅環境，我好想俾自己一個新嘅挑戰，就係能夠學識游水啦。咁當初上堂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原來考試咧係要游足50米全程嘅，咁我就心知不妙啦。點算咧？點樣游晒全程咧？但係我都照樣定一個目標俾自己，希望今個學期能夠完成到50米嘅直池。當上堂嘅時候呢，我就慢慢咁樣發現，其實其他同學都比我學得快好多，技巧都比我好好多。去到學期中嘅時候呢，我就記得啲同學仔已經不斷直池咁樣來回練習啦，而我呢，就只係喺橫池中間咁樣好少咁樣練習一啲少少嘅技巧啦。我自己都有覺得好灰心嘅，因為我其實都有俾心機同埋有興趣去學習喎，點解我都係學得咁慢㗎？咁但係原來再同佢哋傾下偈就知道，原來佢哋本身有學過游水嘅，又或者有啲同學咧，其實佢本身已經係泳隊嚟㗎啦。咁我就突然醒覺，其實我都唔係真係咁差啫，或者我唔應該將個着眼點放喺究竟其他同學比我快幾多，比我好幾多，而係我應該望下我今堂比起上一堂，其實已經進步咗咯喎。其實我技巧上面咧已經做得足咗咯喎。咁我慢慢就學識咗多啲鼓勵自己啦，覺得自己其實都做得好嘅，亦都有再騰多啲時間去加緊練習，甚至都將朋友一齊玩嘅時間、聚會嘅時間都問下你可唔可以同埋我一齊游水練習啊？咁我就嘗試將游水同埋聚會結合埋一齊啦。我既能夠見到我嘅朋友仔，亦都可以去練習游水，亦都有個伴去陪我，去鼓勵我去繼續支持做到呢樣嘢啦。去到最尾呢，咁我都係能夠完成到50米直池嘅。雖然呢分數或者成績上呢就唔係太令人滿意，可能我記得都係得 B- 啫。但係我記得自己當初所定嘅目標就係要游足成個50米嘅直池，而我最尾呢都係能夠做到嘅。咁我覺得自己能夠完成嘅目標呢已經係好叻、好大嘅進步啦。咁我就已經覺得好滿意啦。